做完豐胸，今日已經係第4日啦。我個胸到而家都係 keep 住脹卜卜嘅。我好耐冇試過咧，有呢一種咁脹卜卜嘅感覺。因為咧，我成日都好容易又肥又瘦，又肥又瘦。咁仲有呢個地心吸力，同埋就係呢個年月嘅洗禮。所以咧，個胸咧縮咗水咧都係正常嘅。咁而家咧，就算係側邊睇啦，跟住正面睇啦，都好明顯見到我呢度嘅肉已經脹翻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呢一個推介咧係真係好值得我背型，呢個係我新名推介俾大家嘅。同埋最重要嘅就係佢而家係做緊呢個999蚊一個月任做，你非常之抵。喂，你想豐胸？你想同佢講暗號 YoYo 999。YoYo 叫我嚟㗎999，唔係豐胸嗰啲，我每日嚟做都可以㗎。係啊，全部都係999。係，會唔會 book 唔到㗎？多數如果你早啲 book，都會 book 到㗎。